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我要做一個飯咧，就係我全家都好中意食嘅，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，亦都係非常之港式嘅，就係一個叫做白汁海鮮焗飯啦，成兜過，全家鋥埋去就咁不嚟吔就 OK， 超方便啊嚇！即刻開始做啦！首先咧，我哋乜都唔好做住，預熱咗個焗爐先，上火啊嚇，220度。如果你屋企係冇焗爐做呢樣嘢嘅話，唔緊要，咁啊就唔係焗飯咯。咁呢一個汁咧，其實你就咁咧鋪喺面咧吔咧都 OK 嘅，冇問題嘅。不過焗咗咧，當然就係好味啲啦嚇。咁啊係時候諗下，好唔好投資翻一個焗爐仔咁樣啦。好。預咗個焗爐未？預咗個焗爐咧，我哋開始搞我哋嘅材料啦噃。第一樣要搞嘅咧就係啲蘑菇啦。咁有好多朋友咧就係話：喂，嗰啲蘑菇你話過唔使洗嘅喎？係啊，我話過唔使洗嘅。但係咧我都講過，如果你真係擔心嘅話咧，你可以用啲濕濕地嘅毛巾咧，就抹一抹個面嘅嚇。咁點做咧？我再教多你一次啊！呢度有張廚房紙 ，OK， 咁啊摺埋咗，濕少少水，唔好太濕啊嚇 ，OK， 跟住咧你就抹一抹個面啦，就係咁樣咯 ，OK， 其他嗰啲繼續都係咁抹啦。好，抹完，跟住我哋做啲乜嘢咧？我哋要將佢切片咯喎，丁都唔使甩啊，厚少少啦，我要佢。咁大概咧呢啲白蘑菇咧，我哋一個可以整到4片到嘅啫，因為我唔要佢太薄啊嚇。切完。切其他嘢啦，跟住要搞嘅咧神秘嘢唔係帶子，咁你見到咧我用呢啲廚房紙咧就索乾晒啲水嘅嚇，咁我哋咧呢啲係雪藏帶子嚟嘅啫，我會將佢咧切開咧4塊嘅，好搞掂，跟住攞翻走呢張紙擺翻落個兜度，跟住繼續呢個咧蝦。同樣地做翻同一樣嘢，不過咧我哋就搣咗嗰個尾出嚟先啦。會，嗱我買嗰啲咁嘅虎蝦咧係雪藏蝦嚟嘅，帶子咧都係雪藏嘅嚇。咁我買嗰啲蝦咧，其實佢已經係非常之乾淨啦，嗰啲腸你已經挑晒出嚟㗎啦，好正啊！嗱一隻咁嘅蝦咧，我大概將佢分3件嘅啫，即係切2刀啦。好，跟住呢兩樣嘢咧，我哋都係用翻同一款調味嘅。喺我哋面前咧就有呢一個洋葱粉啦，同埋蒜粉嘅。我哋咧每樣落啲啦，然後再落少少鹽啦，跟住咧我哋就撈佢啦。嗱，基本上咧你醃咗佢15分鐘咧已經可以用得㗎啦嚇。但係如果你唔係即刻用嘅話，記住用保鮮紙包翻實佢，然後放翻落雪櫃。海鮮嘅嘢咧，如果你放喺室外太耐嘅話咧，好容易有細菌㗎嚇。記住啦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就要搞嗰個飯咯喎。嗱，飯咧最好咧就係如果你有一啲隔夜飯咧嚇，咁啊你可以用嗰啲隔夜飯。咁啊如果你冇嘅話咧，新鮮飯都得㗎嚇，因為咧我哋咧就要用呢一個飯去炒一炒嘅。焗飯咧，如果喺香港嘅話咧，一定要炒一炒先至好味㗎嚇。OK。呢一度咧就有我屋企嘅份量㗎啦，但係咧我覺得4至6個人咧都夠嘅咁啊，但係因為我食多啲啊嘛，係咪 ？OK， 好啦，呢度有個白飯咯噃，好雞蛋嗱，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一個方法咧，就係將啲蛋液咧撈落嗰個白飯度先。呢個方法咧就可以令到個白飯炒嗰陣時咧冇咁容易黐啦。另外咧就係嗰個雞蛋咧冇咁容易見到嘅。如果大家咧留意得到嘅話咧，今日我哋嘅海鮮焗飯所有嘅材料，大部分嘅材料啦，都係偏白色嘅，因為咧我哋想令到成件事咧都係白色咁樣嘅嚇。咁啊，除咗呢啲蝦有少少橙色啊咁樣之外咧，其他都係偏白嘅。頂籠嘅色調咧就係白啦、黃啦同埋橙咯，啲蝦咯就係咁樣嘅啫。你突然間唔好加個綠喺度啊嚇！好唔好睇嘅喺呢個飯度，我覺得啫嚇。OK， 好嚟咯噃，搞咗啲雞蛋先，同樣良好習慣，逐隻玩。好 OK， 呢隻 OK， 呢隻咧都 OK。蛋殼用嚟做乜？我用嚟放喺啲泥土度，俾啲植物吔咯。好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加翻少少鹽落去個蛋度，然後化佢啦。啊！仲有一樣嘢，假如你真係想完全見唔到嗰個雞蛋咁滯咧嚇，
你可以淨係落蛋黃 ，OK？ 但係我唔想嘥嘢，個蛋白啊有陣時就咁炒又唔知點咁樣，屋企飯冇所謂啦嚇。然後咧，我哋就淋落去咯，洗咗隻手啦，我哋要撈一撈佢啦。撈好咗個飯之後，我哋可以炒咗個飯先嘅。喺炒飯之前咧，你咧就要預備定一個兜咧，可以入得焗爐嘅。呢個咧就係我嘅鑄鐵兜啦嚇。咁我諗住咧就係將呢一個炒飯放咗落去，跟住咧擺埋啲白汁入去，然後就焗噶啦嚇。好啦，個鑊咧經已係出煙咯噃，我哋咧就放啲油啦。好啦，啲油咧都熱咯噃，而家我哋可以放啲飯落去啦。個火咧就係中大火嘅，咁但係咧我哋由佢喺度咧就煎一陣先，因為咧如果你即刻炒嘅話咧，有機會就係會黐嘅。OK， 嗱我哋炒呢個飯個目標就係想嗰啲飯咧乾身，同埋最好咧就係一粒粒㗎嚇。OK， 好啦，咁啊視乎你嗰個火力同埋個鑊嗰個傳熱力有幾好啦。嗱我呢度咧大概炒咗佢3分零鐘咧，佢已經係開始乾身㗎啦嚇。咁啊，其實咧我諗你大概3至5分鐘啦嚇，咁都 OK 嘅。咁你炒落去嗰陣時咧，你會發現咧佢好輕身㗎啦，炒到咁咧即係已經係 ready 㗎咯噃。同埋你可以咧仙女散花咁樣咧，即係 ready 㗎啦。嗱呢個方法去炒飯咧，都應該掂硬㗎啦嚇。咁啊，大家不妨都可以試下嘅。好嚟啦噃，放落個兜度先。如無意外咧，你炒完個飯之後，個鑊咧就好似未炒過嘢一樣㗎。唔使咁大壓力，試下先啦。好啦，正因為你個鑊咧炒得咁乾淨啊，叻豬，我哋可以洗少樣嘢啦，因為我哋可以用翻呢一個鑊咧去煮嗰個汁啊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嘅汁包括有啲乜嘢咧？嗱，我哋咧就要做一個麵撈先嘅。咁啊，其實咧呢一個麵撈咧，哇喺同法國菜好有淵源㗎。咁啊，大家睇過我啲片咧都知道，其實麵撈咧即係 roux，R-O-U-X。咁啊，最主要嘅材料咧就係呢兩樣嘅啫，就係無鹽牛油啦，同埋麵粉，中筋麵粉嚇。OK，呢兩個攪埋出嚟咧，煮完之後就會變成麵撈 roux 㗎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再落埋啲牛奶嘅話咧，就變成咧法國5大醬汁之母啊 ，Mother of Sauce 啊嚇 ，Béchamel sauce。其實咧煮白汁咧就係用呢一個 sauce 去煮噶啦。不過我哋今日咧係會加翻少少味道落去嘅嚇。開始啦！嗱，我哋煮麵撈最驚咧就係佢燶啦。咁我哋於是乎咧開細火先，落咗個牛油。唔使急㗎嚇，你熟咗手咧個火先至大啲，未熟手嘅話咧細啲火攪都做到嘅。好啦，咁你見到咧啲牛油起泡咧，就落嗰啲麵粉啊，可以。我哋最主要個目的咧就係要炒翻熟嗰啲麵粉㗎嚇。咁我哋咧最好都用細火，因為咧如果你用大火嘅話咧，佢一燶咧佢個顏色就會變㗎啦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哋就唔會有 white roux 啦嚇，咁我哋就會有 brown roux 咯喎。好得，跟住凍嘅牛奶落咗去啦 ，keep 住都係細火 ，OK。跟住咧就要攪咯喎。嗱，做呢一個Béchamel sauce 咧，你要記緊一樣嘢咧，就係當你做咗個 roux 之後咧。嗰個 roux 同埋牛奶啊，一定咧就係要係唔同溫度嘅兩個極致㗎嚇。即係話，如果你嘅 roux 係熱嘅，你嘅牛奶要凍；如果你個 roux 係凍嘅話咧，牛奶要熱。OK， 好啦，嗱你見到咧，我哋煮咗下已經結身咯喎。跟住我咧就會中意放少少雞湯落去嘅，咁咧嗰個味道咧就出晒嚟啦。哇！咁啊又煮下佢咯喎。嗰啲粒粒咧，你盡量咧就係整平佢啦，要不停咁煮嘅。好啦，呢個時候打翻開啲保鮮紙先，就係嗰啲蝦同埋帶子啦。好啦，如果你覺得個汁太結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加翻少少水，但係逐少加下。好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加翻啲鹽落去咯噃。好，然後我哋做啲乜嘢？我哋就將嗰啲海鮮咧放埋落去啦。冇錯，呢個咧係一個方便版本嚟嘅。因為咧，我咧就仲要放落個焗爐度焗，於是乎咧，我就會可以喺呢個時候放啲海鮮落去。OK， 嗱，假如你真係冇焗爐嘅話咧，我建議大家咧就可以用呢一個熱水咧焯一焯嗰啲蝦同埋帶子先嘅嚇。OK，
跟住放埋啲蘑菇，搞掂。基本上咧，我哋煮到個汁嗰個結度咧係白膠漿稀版 ，OK。好，攞你個飯過嚟咯噃。而家咧，我哋可以將個汁咧放落個飯度啦。好，驚佢滴啊，揾個盤就住佢咁去放過去就好啲啦。嗱，如果咧你喺呢度有啲汁咧黐咗喺度嘅話咧，記住就抹翻走佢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就焗燶咗咧，就有啲顏色喺側邊噶啦。然後你中意嘅話咧，可以整翻靚少少，即係啲蝦又見到啊，帶子又見到啊，咁就靚仔啦。最後放啲芝士，冇錯，呢個咧就係我啲細路好中意食嘅 mozzarella 啦。嗱，你可以唔放嘅，呢個咧係因為我屋企中意啫。攞入去你已經預熱咗嘅焗爐入邊啊，攝氏220度上火，放落去焗佢大概5分鐘到啦，或者咧見到個顏色咧開始靚嘅話，你就可以 ready 攞出嚟吔啦。Let's cook！ 食嘢啦！哇，正啊！哦，啱啱好啊 ，perfect，very nice。有埋啲芝士，哇，正！好好味。好簡單嘅一個飯，希望大家都可以試下。你就咁攞出去，全家必定好歡喜。快啲跟嚟做下啦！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係 like 埋啦。多謝大家，食嘢。Perfect。